好，下一個 product，what if 一個耳機有 camera， 有內置 camera， 有冇得諗？唔係我呢啲耳機喎，係頭戴式耳機，係頭戴式耳機。就係咧 Razer 其實每年 CES 都好撚多嘢搞噶啦。咁佢哋今年咧就有一個叫 Project Motoko 嘅東西。其實佢有兩個 project 嘅，一個 project 係好似類似初音咁嘅 AI。又係朋友啊，又係 AI 朋友啊，你又可以同佢傾偈。佢做多咗一樣功能，而佢做埋 coach 嗰啲，同你係俾攻略嚟咯。係啊，好得意嘅。打機嘅時候有啲攻略，但係嗰樣我覺得冇乜特別。特別嘅就係呢個 Project Motoko，就係咧佢基本上就係一個Razer 嘅電競無線耳機，但係咧喺兩邊耳罩嗰度咧有個前置，即係向前望嘅cam。咁其實因為佢做嘅嘢就係同AI 眼鏡做嘅嘢一樣，就係不斷。你可以叫佢睇下你而家現實世界發生緊啲咩事，現實生活發生咩事，然之後幫你分析一啲嘢。譬如喂，我睇唔明個日文，佢就可以用個相機去 capture 個日文，然之後幫你翻譯，然之後喺個耳機嗰度講翻。即係齋講嘅啫。係啦，講翻啲嘢俾你聽。咁我覺得有得諗喎呢個。但有趣嘅地方就係點解要兩個鏡頭咧？佢哋官方冇講。嚇！我個 theory 咧就係其實佢哋想做spatial video 嘅 capture，即係錄 3D 片或者影 3D 相，夠晒闊啦，闊過人隻眼。係啊，因為係同差唔多人隻眼咁闊咧，因為咧你影 3D 相最點樣去令到件事真啲或者 3D 啲咧，就係你個兩部相機嘅距離同隻眼越似，差唔多，越個距離越近咧就越真嘅，越 3D 嘅。咁你喺耳機耳罩隔離 basically 已經係最近㗎啦。係啊，你啱咁大唔得㗎啦。喂，我哋呢個係 audio podcast 嚟，咁樣只係冇人知你發生咩事啊。對唔住，呢個嘉賓啊，跟住係咯，佢就會，我覺得係 make sense 過AI 眼鏡，因為你 AI 眼鏡，如果你本身已經戴眼鏡嘅人，你好煩。哦，係啊，又 make sense 過 AI 吊嘴。AI 吊嘴就算你有 cam 都好，你個視覺都唔係你眼 eye level 嘅視覺。咁所以你係有同埋戴耳機嘅人會即係會願意戴耳機 gadget 嘅人會多過願意戴眼鏡 gadget 啦。啱啊。喂，但係如果俾我去咁樣發展呢個咧，我唔整兩邊啊，前後得唔得？點解？喂，幾個？點解啊？嚇，防盜咯，喺後邊做咩事啊？咁樣幾好，幾得意啊，係咪先？再整埋360，哇！無語諗多咗。咁佢咪會不斷？我都不過應該要睇下。冇話唔得嘅。應該要睇翻。嗱，其實點解要整兩部先？嗱咁講，即係整咗兩個。以你作為嘉賓，我就不方便否決你嘅建議。咁我就會講話，都可能有得諗嘅，其實係咯。我哋要對嘉賓360上腦，我哋要360上腦，我哋要對嘉賓主持都幾客氣喎。係啊，係上得嚟，我哋就會俾高帽你戴噶啦。但係啲嘉賓又 get 到，除咗叫你做錯咗，除咗叫你做肥 Jack 之外，係，其實今日太靚仔啦。下一樣 product 就係 what if 你嘅吸塵機械人有腳？有冇得諗咧？就係咧青蛙田雞咁。Roborock 咧 ，Roborock 就出咗一個新嘅吸塵機械人叫 Roborock Zeros Rover 啦。咁好有趣嘅，上年咧 CES 嘅吸塵機械人個 trend 咧就生隻手出嚟。好多機械人都有隻手，咁嗰隻手就係幫手執地下啲垃圾啊、玩具啊、物啦。好細隻佢隻手，係啊，噼里啪啦俾我執起佢，咁佢就可以掃嗰笪地啦。今年咧就唔知點解地咧，生腳啊！咁呢個Zero Rovers 咧就係全球第一部可以爬樓梯，即係可以上樓梯，同時間幫你樓梯吸塵嘅吸塵機械人。我覺得吸到。哇，好有用喎！佢吸埋個樓梯啲咧咩村屋啊嗰啲，係啦，其實係好有得諗嘅呢樣嘢，即係一路吸塵機械人個問題就係當地下有線啊，或者有一級樓梯啊，又即係香港好多廁所都有一級樓梯要上噶嘛。嗰啲係細啲嘅，即係攬到過去，但唔會吸到嘢。係啦，咁而家呢個有埋隻腳咧，即係佢一去到樓梯嘅時候，佢就伸兩隻腳出嚟，一撐起自己個人。係啊，我。應該即係樓梯級咯，樓梯級咯，行樓梯級咯。所以係撐高個機械人，如果上去2樓吸塵，同時間又幫你嗰啲樓梯級，
所以我覺得好有得諗啊。因為以前咧有啲咧村屋嗰啲咧，佢哋真係要買2部咯，即係樓上係啊，樓上一部，樓下一樓下一部部。咁而家就唔使啦。不過我個問題係，咁隻手嘢去咗邊咧？點解上年係咁整手，今年咪可能冇用咧？可能我覺得下年出翻嚟。唔係，其實嗰隻手咧，因為咧太細咧，你有時嗰啲，譬如我有個袋喺前邊，佢都唔夠力，推都唔夠力。可能下年就係有手有腳咧。因為咧，我記得咧之前咧呢個吸塵機械人，人形吸塵機械人。我記得之前咧，佢話有隻手咧，佢淨係可以整多啲襪啊，係啊，嗰啲即係譬如嗰啲狗仔嗰啲公仔咧，可能都有時都未必夠力嘅。哦，有啲可能太重啦個摩打。係啊。咁我喺度諗，喂，咁如果係咁，以後吸塵機械人 keep 住咁樣發展嘅時候咧，有個頭啊嘛。唔係我有冇頭我都冇乜所謂。未來嘅吸塵機械人會唔會就係鏟泥機咁樣？唔係一屌搬走啲。以後嘅吸塵機械人會唔會就係機械狗，但係有吸塵功能？哦，即係4隻腳行嘅機械狗，無啦啦喺個肚度咁樣擠嚿嘢出嚟咁樣。唔使啦，佢未我哋平時喺唔使吸塵嘅時候，你咪繼續做一隻機械狗，可可愛愛得得意意咁樣同我哋玩。咁都幾 Q 啊！跟住我要吸塵，佢就接翻埋啲手手腳腳。係喎，其實佢呢度咧個2隻腳啫嘛，佢前面再好似再加多2隻嘅時候就係就機械狗嚟㗎。收埋另外2隻腳咪行得係嘛？冇錯。所以可能啲吸塵機械人公司諗下，我賣呢個 idea 俾你哋，之後整嘅機械狗，但係可以貼地行嘅。會想買呢個就係，我覺得有諗，真係有諗。真係。好，下一個 product 就係咧 ，what if 又 what if 啦 ？what if 你隻無線耳機同時間都係一隻無線藍牙喇叭？呢個幾好啊！呢個真係呢個咧就我一開頭睇咧，其實鳩鳩地嘅，就係一個叫做 TDM Neo 嘅一隻耳機。咁你幻想佢咧就係一隻類似 Sony XM6 嗰啲可以摺疊式嘅耳機。咁你打開嘅時候就係打開摺埋啦。咁但係佢威豬嘅位咧係佢個耳罩出邊同外面都有 driver 嘅，即係 total 佢係4粒 driver，4粒都係40mm 嘅 driver，都係大 driver 添。跟住咧，你打開嘅時候，咁佢就用入邊個 driver 去做耳機啦。咁你摺埋嘅時候咧，佢就會用出邊個 driver 去做一個喇叭。哇！佢直情係可以成個唔使拆出嚟，唔使分離，係扭咁樣。扭啊！佢基本上就係你收埋佢嘅時候，即係你摺埋佢嘅時候，佢就係一個喇叭。我記得之前咧有個 product 咧又係咁樣噶，佢掛頸啦，咁但係咧佢反翻轉嘅時候咧，呢度咧就係一個 speaker 俾周圍啲人聽啦。咁你有冇見過啊？我冇見過，但係有咩用？你講啊，我冇個咪種落咯。去譬如踩單車，喂啲人好中意焚機嘅。咁擺呢兩邊。但係如果係咁，呢個TDM Neo 個 form factor make sense 啲。不過呢個係 OK 㗎，譬如我去旅行咁樣啦，即係我上機咁，我咪自己聽咯。咁但係去到酒店擺低，係啦，咁我就一齊聽。冇錯。所以一開頭睇嘅時候，覺得好撚做乜鳩？點解？因為佢扭嘅方式好撚奇怪啊，好似。但係如果扭嘅方式係好過，我以為咧初頭睇咧，我以為係嗰2個 driver 係掹出嚟再組合，原來唔係嘅。佢係好暴力咁樣扭嘅。哦，然之後係咪有啲似我哋嗰啲反光板？係咯，反光板咁樣有啲似啊，係有啲似啊，即係你覺得就嚟扭爛嗰嚿嘢㗎。呢個 concept 幾好喎，有得諗呢個。第二啲廠都可以諗下喎。咁就可能好快俾人抄咗。真。跟住下一個 what if 啊，你個刀啊係超音速嘅。呢個好有興趣。我講啲咩咧？乜撚嘢刀係超音速咧？就係咧有間公司叫 Seattle Ultrasonic 出咗一隻叫 C2000嘅刀。咁其實咧佢就係入邊有一個內置嘅所謂壓電陶瓷晶體。佢嘅作用就係你通咗電之後，佢就會每秒震動把刀身3萬次。咁呢個就超音速嗰個點啦。咁喂咁震把刀3萬次做乜鳩咧？就係當你切嘢嘅時候，佢可以完全零阻力，因為佢震動已經幫你喐緊啊嘛。地心吸力咁樣。係啦，同埋因為佢震緊個刀身，所以你切完之後，你而家刀咧切完咪成日黐鳩住把刀嘅。佢就係唔會黐嘅。咁所以我呢個嘢係我唔係廚師，我喺屋企其實唔會煮嘢食㗎。但係我會想買，因為好撚型喎呢件事。係啊，骨會唔會易切啲咧？咩骨？骨應該唔會啦，唔會用呢啲劈嘅喎。唔係啊，同埋因為你本身你要知道佢本身係一把刀，咁你骨如果你切唔到落個把刀本身切唔到落去，佢就唔會切到落去。因為佢而家咧，譬如我睇 IG 都係啦，即係
都係用呢啲番茄啊、薯仔啊咁啫。切肉咧，有時咧切到啲筋咧，嗰啲好難切噶嘛。哇！如果有呢啲幫手，其實會唔會真係正好多啊？會唔會咧？筋嗰啲咁難切？筋我覺得我真係唔知，但係你話切提子啊，雖然冇人會切提子啊，但係番茄呢啲番茄好難切，咁如果都唔理嘅話，同埋真係會唔會係切得工整啲咧？定係因為佢始終有震動？我諗唔會，我諗都係睇你刀工嘅啫。但係佢就會切得輕力啲。你近排睇緊呢個黑白柱啊嘛，話對呢啲好有興趣，大佬。因為你冇咁容易整親啊。因為其實好多時候你喺廚房戒親自己或者切親自己，就係因為你用力。佢而家唔使用力。係。但係會唔會反而咧嗰啲廚師反而唔識用呢啲刀？我會，因為佢間公司用力唔同啊嘛。係因為佢間公司講到明係 target home cook 嘅啫。即係家庭主婦。好中意啊！我而家好中意家居嘢。你係專業廚師咧，你就可以唔使理呢啲嘢啦。你專業廚師佢有樣嘢好嘅，即係如果你係專業廚師或者你係私人廚師，你去到一個有錢佬屋企，佢屋企把刀係咁樣嘅，你可以自己帶你 set 刀嚟嘅，但係你如果用佢嘅話，你咪熄咗個電佢咯。因為熄咗個電，佢都係一把正常嘅刀嚟。係喎，要叉電嘅啫。係啊，同埋佢都係要磨嘅。因為正常一把刀嚟嘅。係啦，佢只不過係刀柄嗰度可以有啲咁嘅。有個震動 motor，有好快嘅震動 motor。令我諗起嗰啲咧，好似咧啲塵蟎嗰啲機，又係咁樣。係，都係咁打一個。係咁打出嚟㗎嘛，震出嚟。但唔知會唔會一秒3萬次？一秒打3萬次，啲塵蟎心諗：哇！屌你又救命啊！好，最後一個 what if 啦，就係 what if BlackBerry 即係有間有 keyboard 嘅手機公司 BlackBerry 仲存在咧？有冇得諗咧？呢一個 concept 喺2026年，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 Clicks 呢間公司咧就出咗個基本上係一部 BlackBerry 嚟，佢就出咗個有 keyboard 嘅Android 機。咁嗰啲有 keyboard 嘅 Android 機咧就係賣499蚊美金啦，出嘅時候而家未出啊。咁佢入邊咧其實就行緊一個有 launcher， 即係有個 custom launcher 嘅 Android version。咁咧佢呢個 launcher 咧就專門，佢嗰部機叫Clicks Communicator， 即係通訊器啊。佢主要就係 for 你去覆人 message 嘅啫。咁你就可以用佢個 keyboard，你打字嘅，覆晒你公司啲 message 嘅卡。即係佢唔可以裝 app 嘅，佢都可以裝 app 嘅。因為佢其實底層都係 Android 嚟，係咯。但係如果你買得呢部機，就唔會係咁用嘅。係啦，你就係想呢部機係一部副機，然之後你就覆晒啲 message， 覆晒公司啲嘢，或者覆晒你唔係公司你貨自己個人用都好。跟住打晒之後，咁就用翻 Keycard 啦。咁都係嘅，幾有用。同埋咧，佢個 keyboard 咧係 trackpad 嚟嘅，係一個 touchpad 嚟嘅。即係你可以你掃你 message 就唔使掃個 mon， 你都掃個 keyboard。呢個頭先我就即係其實 basically 係以前 BlackBerry 嘅功能嚟㗎。即係點啊？個掣唔係撳落去，個掣都係撳落去，但係佢有 touch sensor， 佢有 touch sensor。即係佢要掃咯。佢係有 touch sensor。安利華安利華表示乜鳩啊？即係佢個 keyboard 範圍啊。你當個 keyboard 範圍都係一個 touchpad， 同時間係一個 touchpad。可以照喐。頭先玩過啦嗰度。但係咁個鍵盤我唔明喎。你唔明啊？唔明喎。但係嗱，而家喐係啦，就係咁掃啦。嗱，而家安利華手上有一部以前嘅 BlackBerry。搞笑喎！但係而家點解會出翻轉頭咧？復古啊嘛。一嚟啦，但係你有個鍵盤打字係。其實係好受歡迎嘅。同埋係啊，我想講咧，者表示正。同埋呢一個 product 咧，點解咁重要咧？就係佢係由一個神級嘅科技 YouTuber Michael Fisher 出嘅。Clicks 呢間公司係 Michael Fisher 有份去成立，同埋有份去做 design 嘅。Michael Fisher 如果大家唔知就Mr. Mobile 啦，基本上係喺我哋細細個睇佢啲片大噶啦。咁佢就出咗，跟住基本上偶像級噶啦。佢就出咗一個手機，我係支持下咧，好想預購。好想預定，我而家未博取，但係我爭啲我就博取噶。幾錢先？佢而家如果你預購個價係399美金，但係你可以 full pay 399， 3000，你都可以俾200蚊美金訂。200蚊美金訂唔係話特別貴嘅一樣嘢，跟住我就，但佢個 screen 係咪細啲㗎？
一定係細啲嘅，即係佢呢部機係主要 target 想做 second phone，即係副機嘅話，咁佢某程度係嘅，專登就整細啲。有啲 phone 我哋真係愛嚟太大覆信息啊，玩下 WhatsApp 啊嗰啲。係啊，同埋That's why 點解我上年一路都用 iPhone 16做副機，就係我部主機係一部 S24 Ultra， 咁我唔會想另一部機都係大佬仆街噶嘛。咁咪要2張卡咯。係啊，係要2張卡㗎。或者 share。不嬲2部機㗎啦。同埋你需要知道，呢個係一啲幕後 sorry，Michael Fisher 以前個 Twitter handle 叫 Captain Two Phone 嘅。Two Phone 喺度聽。佢就出晒名會用2部機嘅人，所以佢就出咗一個Clicks 嘅 communicator 啦。咁就係今年年中會正式推出嘅，而家就預訂階段。但係如果你覺得399或者499美金太貴咧，都有另一樣嘢嘅。呢個吸引。佢又出咗個叫 Clicks Power Keyboard 嘅機，你 basically 就幻想 Clicks Communicator 就係但係冇咗 mon， 不過佢就可以有一個磁吸MagSafe 嘅基本上佢係一個磁吸 MagSafe 嘅 keyboard 嚟嘅。基本上就係一個好似尿袋嘅 concept。係啦，佢入邊有一個尿袋嘅 concept，有電池啦，然之後可以靠 MagSafe 去幫 iPhone 叉電啦。如果或者你部機如果 support Qi 2嘅話，佢都可以幫你部機叉電啦。跟住你可以推，因為佢成個 design 咧，你部機如果太大嘅話，譬如而家摺機好大噶嘛，咁你可以推高少少，咁你就唔會驚你部機遮住咗個 keyboard。我因為見到咧，佢嗰個 design 咧，其實咧，佢後邊咧係好似個尿袋咁，係啱啱揼揼冚，係唔會過咗部電話。係，所以但係有需要嘅時候咧，你就好似喺櫃桶底咁樣啦，褪有啲似以前嗰啲推蓋機啊，其實幾勁喎。其實有啲似，所以其實成件事係一嚟復古啦，即係點解？我想順手㗎，真係。Clicks Keyboard 喺外國賣得咁好，係因為復古啦，二嚟係Michael Fisher 德高望重啊，所以基本上嗱 Clicks Power Keyboard 我係預訂咗嘅，因為實在真係㗎，係啊。佢79蚊美金啫喎，哦，79蚊，即係預訂價79蚊美金，OK 啊。然之後如果你喺同埋佢真係佢個 use case 咧，有時打橫睇嗰啲文件咧，你真係會阻住個 keyboard 㗎，即係個 keyboard 你會阻住咗個畫面咧，有個外置 keyboard 係有用。哦，同埋佢分離用都得㗎喎。係啊，佢係 basically 佢係藍牙 keyboard 嚟噶嘛。其實佢以前咧係出 keyboard case 嘅，即係 Clicks 係出 keyboard case 嘅，咁就係出咗俾 iPhone 同埋幾部 Android 機，跟住啲人就係咁話，喂啊，你快啲出個可以 universal 噶啦，通用噶啦。咁佢而家就終於出咗啦，仲有電池。不過可能對於我打開筆畫嘅人就冇乜用。係咁，你又冇啊？咁你就要學創傑咯，係咯。咁你就學創傑，呢個好嘅機會俾你學創傑。係啊，之前啲人成日都話打呢個。我係打呢個9方噶嘛，成日都俾人歧視嘅。係啊，係啊，冇啦。跟住呢個就係 What If 系列啦，CS 嘅 What If 系列。